知嘅國家，即係譬如冇金礦、冇銀礦，係啦。咁佢所有嘅資源，呢個就係時雞台啦。係啦，時雞台啦，係啦。明治嘅時雞台。開埋都影下相啦，陳志瑞係啦。喺邊度擺啊？喺呢度係啦，見到收山嚟啊！放呢個台都上去啊！一個麻煩。就收山啦，生呢個台都上去。而家嚟到睇嗰個時計台，係咪？而家嚟到呢個電視台。係啦，加油啦！攞晒啲相機嚟，係啦，有需要嗰啲就攞過嚟，排隊，排隊，後生嗰啲就係啦，小朋友嘛，係啦，小朋友啊嘛，後生嗰啲，嚟。係啦，好簡單嘅呢個拉麵嘅環境咧，就係我哋喺用拉麵嘅拉麵。咁當然啦，你會見到隔離有個警察局啦，交翻係警察局嚟嘅，係啦，交翻係啦。咁當然啦，頭先介紹隔離嗰個咧，過咗馬路隔離有個標停就係超級市場啦。你開心啲演員就一排超市，好多啦。哇！呢款哎呀咪〜啊，試下先，好啲喎。好啊，呢啲喎，好好。啊，呢個好啊。我哋都係買盒而溫泉今晚至到12點，係啦。而朝頭早6點鐘就會開，係啦。咁啊，至到10點鐘，係啦。而早餐時間咧，你早起身嘅。日本之內長嚟長玩長遊。我哋啱啱浸完晒溫泉上嚟，而家我哋喺度開 party， 咁咧就喺度飲杯，咁啊食。搞啊九州啊嚇。九州溫泉仲多。請你另一個面過嚟，係呢個咧。即有白色。OK，而家好 happy 啊，大家。我都未嚟過。不過咧，我話俾你聽。Here，係，即係係，今日係10月7號啦，朝頭早我哋起身食早餐。係，今日10月7號朝頭早，我哋落喺酒店度食早餐。咁啊個早餐係好豐富，早晨咁多位早晨。咁咧我哋食得好開心，同埋瞓得好好。咁啊淨係三哥三嫂未落嚟。家姐早晨，琴晚瞓得好好。家俊、家偉係啊，而家咧繼續時間就嚟到集合㗎啦，8點半。咁啊三哥三嫂都落咗嚟，所以而家再影多次啦。早晨啦嚇，大家都非常享受個早餐。家樂已經一早食完翻上去。佢啲烏鴉好似雞咁大隻，隻雞啊大過隻雞啊分鐘啊！邊度啊？有雞啊？黑雞，一條屙到你落嚟啦！嗱，有名㗎啦。我睇到國立公園啦嘛。唔使啦，我真係唔係啊，我唔愛啊，好難啊。係啊。Hello， 好難得，多謝 Mimi 啊。凍啊！咦係喎，呢個咩？大仔唔喎。喂，你兩個啦，嚟。我哋而家嚟。兩個啦。OK，我一上車啦。OK。我哋啱啱入個支忽，而家上車啦。啊，要發音要準確。